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D 啊，樓我幫你睇得唔得？你話事啊！今日我哋嚟到中山南區星匯呢邊啊，呢邊嘅話咧做緊啲咩咧？而家有一個產品，我覺得好適合啲街坊諗住過到嚟中山養老，但係唔想等太多錢啊。咁然之後平時又可有人專人幫你打理嘅產品，呢度星匯嘅公寓啊，咁佢整體嘅價格係去到5000零6000零蚊，5000幾到6000幾蚊啦，帶埋裝修，一套單位落嚟係40萬出頭嘅啫。啊，呢種細面積低總價啊，而且呢個區位係屬於我哋成個南區天虹商業中心呢一個區位嘅。啊，行路過去就天虹商業街啊，日常嘅行街食飯睇戲乜都齊晒啊，同大家喺返香港嘅啲生活習慣會比較接近嘅呢個區位啊，所以真係要推介起俾大家嚟望一望。咁你睇而家呢個盤周邊啲嘢全部都非常之成熟㗎啦啊！你見到所見即所得啊！茶餐廳啊乜鬼都有，仲有嘅話叫外賣又方便啊，乜都有呢個位啊！轉頭去睇睇啊，過到嚟呢一邊可以睇翻啊，咁佢係酒店託管啊，非凡咁係點咧？啊，每年享有10日免費入住嘅權利啊，可選擇託管同埋唔選擇都得啊。其實機動性幾好嘅呢個，不限購不限貸，任性購現樓嚟㗎啦，而家冇限購呢回事㗎啦。咁所有呢邊啲單位嘅話，全部都係精裝交付嚇，精裝交付。我哋過嚟睇翻個板房，咁呢個咧係個中庭位置嚟嘅，中庭都 OK 喎，整埋啲花花草草喺度啊，採光有個大嘅採光頂。加我哋睇下個示範單位，咁呢個示範單位係130幾方嘅，咁呢邊啲價位咧就大概係5000零6000蚊左右，全部係帶埋精裝。而家睇下即係個單位係點啦。呢個單位喺呢度係相對較大嘅。我哋而家主力賣緊嘅單位嘅話，都係40零萬咁嘅貨仔嘅啫。啊，呢度嘅樓底就完全夠高嘅嚇，一入到嚟嘅第一反應係好高。呢個樓底同一般我哋見到啲複式公寓係真係唔同。啊，入門口係一個洗手間啦，呢啲全部5金啊，乜都做好晒俾你。咁呢度咧亦有個洗手台啊，做好晒啲衣櫃啊。啊，你基本上除咗啲家私嚇，所見即所得啊，除咗啲家私搬得喐嘅，其他嘅就所見即所得，咦都幾舒服嘅喎，唔係講笑。啊，有翻自己嘅私家露台喺呢度，露台呢邊喎，向南向，採光好靚仔，可以睇夠開闊啦，冇乜遮擋。天虹商圈嘅話咧，就正一正喺我哋呢一個位置，啊係喺翻我哋南區嚟講係屬於目前嚇 No.1 嘅，啊衣食住行乜都齊晒喺嗰度。啊，睇翻呢一邊，呢一個咧就樓梯位，啊樓梯同你揼好晒啦，樓上係有2間房嘅。左一右2間房，呢一邊啊望翻嘅主人房，主人房點講咧？哇，咁係咁高樓底嘅，啊比我一般見到嘅啲公寓嘅話，個樓底真係唔高好多，你睇，基本上米半床放喺度，3邊啊上落完全冇問題啊，米半床喎，呢個係唔係普通嘅啲米2床喎？啊入翻嚟呢一個次臥。啊，次臥嘅話都夠大啦，而且佢其實幾識偷空間嘅。呢一個位裏邊咧，哦額外做個儲物室喺呢度，自己再間個門啊，做個儲物室。基本上你啲成間屋所有嘅啲雜物全部解決，乾淨又企理。重複一次咧，呢個盤星匯呢邊5000零6000蚊，帶埋裝修現樓。屬於我哋中山南區嘅核心位置。咁你如果係諗住退休啊，唔想使咁多錢過嚟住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係屬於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。仲有咧，如果係你未咁快退休，諗住時把想下嚟住呢一邊嘅話，下邊仲有一個託管中心喺度我覺得都幾好嘅，平時唔住可以賺翻少少OK，都係嗰句啦，樓我幫你睇得唔得？你話事，我係 Andy。覺得 OK 嘅，拉我
好多謝大家。